話說咧，英國麥當勞咧佢出咗個新嘅餐啦。咁因為喺歐洲過聖誕節咧，都有一隻綠色嘅怪物咧係好 hit 嘅，唔知點解戴住個聖誕帽，唔知係咪佢哋嘅傳統啦。咁英國嘅麥當勞咧就出咗一個咧關於佢嘅全新餐，跟住咧我而家咧就即刻開箱，因為佢仲送咗佢呢個綠色怪物嘅口味嘅雪雪粉咯。跟住咧佢係連個袋咧都係呢個公仔咯，超 Q 呢一個。都幾有 design 嘅，然之後個 shake 粉袋係咁樣樣，我唔知呢一個嘅公仔嘅口味 shake 粉係啲乜嘢，我真係好期待。跟住佢咧仲送咗一對襪咯，好搞笑啊！哎，調轉咗添，係咁樣嘅，入邊係一個綠色嘅，哦，係好佢哋signature嘅呢個綠色咯。呢一隻啊，呢一隻嘢其實我都唔知叫咩名啊，搞笑啊呢對襪！跟住咧就係一個包啦，唔係麥樂雞 ，sorry，佢個 set 度係麥樂雞，但係佢可以配其他包啊咁樣，但係我就揀咗麥樂雞。跟住萬眾期待嘅 shake 粉啊，我真係完全唔知道究竟係咩味道啦。佢寫住係一個 seasoning 嘅味道，將個薯條擺落去呢個 shake 粉袋度試下先。唔知啦，係乜嘢味咧？哇！有煙啊！哇！我聞唔到啦，我聞到佢陣味啊！嗱，佢入邊啲粉咧係咁樣樣嘅，綠色嘅，跟住入邊有啲一條條綠色嘅，唔知咩咁樣啦。但係我聞落去咧，嗰陣味咧就好似係你食魚柳包嘅嗰隻酸酸地嘅嗰隻酸瓜味。咁 that's why 我都中意食魚柳包嘅，試下先。佢出完之後咧，其實咧個色水冇乜點變嘅，但係就多咗少少綠色嘅呢啲絲喺個薯條上邊咯。而家即刻試食。冇錯，佢 exactly 就係魚柳包嗰隻醬嘅嗰個味，酸酸地。如果10個星星入邊，我覺得都5啦，合格啦，唔係話好好食啦，但係因為本身我唔抗拒魚柳包嘅嗰隻酸瓜汁，所以我覺得即係個醬，所以我覺得 OK，5分。